點解寶馬無啦啦就會搞部135度嘅曲軸嘅引擎雙缸引擎出嚟呢？可能咁我哋就好好奇嘅。頭先研究過嗰個135度曲軸點火呢，佢個間距呢係會比270度細咗，個真空遠咗。係啊，印度310啊嘛，之前嗰部係啊，印度係啊，依家就係嗱310唔出啦，就會出咗呢部。好，即係佢就會做個定位就係一個入門嘅引擎啦。咁嗱，點解我哋會想講引擎呢？因為你而家見到啲車廠呢，其實都係一個引擎就打幾款車噶嘛。係即係佢會希望同一個引擎，佢個功能可以應付到唔同車款嘅需要。咁你寶馬就係傳統地佢係做力奇車係比較出名嘅。咁所以呢，佢就會嗱呢個新引擎，咁我哋真係入肉噶咯。好，係啦。咁講佢嘅引擎嘅設計啦，咁大家唔知有冇概念？依家啲直二引擎呢，即係譬如我哋講緊比較新少少，即係好似 GSX8個引擎啦，仲有咩啊？好多嘅 MT-07 啦，即係如果你大 CC 就 MT-07，仲有基本上都係我要呢個唔可以講漏啊 Hornet 750呢個佢都係270度曲軸嘅設計嚟。係咁依家剩翻呢，嗱，通常我哋一般嚟講啦，呢啲會係比較新少少引擎設計啦。咁如果日本4間廠呢，其實係得卡華未出一個200，即係應該咁講，佢依家出緊嘅650同埋500引擎呢，都係我哋叫180度曲軸。係佢就仲未有個更新嘅比較新科技嘅引擎設計啦。咁講佢嗰個650引擎，未必係新科，佢哋可能個其他廠個潮流會興咗做270度，但係佢卡華就可能保留咗180。冇錯啦。咁我哋講緊呢一部嘅寶馬呢，就係135度嘅曲軸。咁你嗱，我再講多補充多一個先，即係譬如啲復古直二風冷計呢，佢就會用一個360度曲軸。即係比較震動會強啲啦，跟住但係可能個感覺就會復古啲，有力啲，一下係啦，冇錯啦。咁佢就係個引擎特性就係咁咯。咁就係依家點解寶馬無啦啦就會搞部135度嘅曲軸嘅引擎雙缸引擎出嚟呢？咁就好好奇嘅。我哋都可能頭先講嗰啲曲軸嘅角度，我哋可能撳俾啲圖俾係啊，大家有個概念。好啦，係啊。咁我哋應該點講呢？嗱，呢個呢，我哋講嗱，呢個就係曲軸個度數啦。咁你見到有270啦、180啦、360度啦。咁呢個呢，因為我哋要慢慢講喎。好啊，我哋由第360度講起先。我哋360度呢，哎呀，呢度啱啱遮住咗。其實呢，佢講緊呢個360度呢，就係講佢個兩個缸啦。咁佢點火個間距係幾多度？咁啊，一般我哋4衝程引擎啦，我哋唔講2衝程引擎啦。咁今日重點就係講4衝程雙缸嘅直二引擎點火佈局，係啦，冇錯啦，個佈局啦。咁呢個360度呢，就係相隔一個360呢，就會有一個氣缸點火。係因為4衝程就720度，我哋轉2圈就會點一次火，即係上落吸壓一次，上落一次，即係所以叫4衝程。即係佢個衝程係衝程咗4次啦，咁叫4衝程啦。咁又做咗4個動作，冇錯，做咗4個動作。咁嗱，我當呢個360度一個缸點完火，就到第二個缸。係咁呢個喺呢度嘅時候呢，個 timing 係啦，個 timing 呢就第一個缸呢，呢度係叫做動力真空，係咪咁叫㗎？非常之易理解，其實等於同單缸將佢乘翻2。係啦，冇錯，係啊，所以應該佢個動力感覺就會似類單缸，超像類單缸。係啦，冇錯，超像類單缸。咁點解要搞？即係點解明明我哋有單缸車，我哋要整2個單缸落去，或者點解要整4缸引擎？係啦，即係其實都係為咗令到個引擎咧更加順暢啦，同埋提升馬力。因為你一個遮個慣性好強咧，變咗你去到高轉嘅時候咧，其實佢會限制咗物理限制。如果你將分4個引擎咧，咁佢分4個缸咧，咁佢動力咧個分佈就會平均啲，咁就可能馬力上咧轉數可以提升多啲。佢有幫力咯，係啦，冇錯啦。咁呢個就係最 basic 360，即係單缸之後應該就係最即係簡單嚟講，一上一落爆。應該佢但係佢個唔係360引擎咧係一齊上嘅。哦，但係佢就係第一個缸點完落翻嚟，第二個缸點係啦，咁樣呢個就係叫360啦。咁應該依家我諗都係啲比較復古車會 keep 翻呢個引擎動力啦。咁我諗應該新少少嘅都偏向180噶啦。咁佢就係希望呢，即係將個動力平均啲擺個圖上面，即係擺喺嗰個馬力輸出上面。冇錯啦。咁呢個就係180度曲軸啦。咁就
係咯，相隔180度。嗯咁呢度就係個空間靜止啦，因為個第一個缸去到720度先至翻嚟為之係啊，一個呢個震動四衝程啊嘛。仲大，係啦，應該會最係啦，咁樣最大。咁嗱，應該我哋最講得多咧，應該就係270度曲軸嘅。 270度有咩車用緊啊？嗱，一定係我諗係咪最早應該係 MT-07 啦，CP2 引擎啦，即係我哋叫咁就我最早留意到應該係呢部車嘅。然後咧就係去到 Hornet 750同埋 Suzuki GSX 8S，即係嗰個直義上講，即係以前係用 SV650個 V 計啊嘛。所以我哋睇個角度，我哋睇180度去到270度，你會覺得越嚟越綿密咯。係啦，越嚟越越綿密咯。係啊，佢上面嗰個我哋使唔使解釋下嗰個黃點就係點火嗰個上面做工嗰個位啦。係啦，點火嗰個角度咯，係啦。咁就270度，佢又會點講咧？佢會你見佢平均分佈多啲嘅。咁但係同時間咧，佢係會 punch 啲嘅部車嘅力量係啦，咁樣即係好似下下都我諗大家打兩拳咁樣，係啦，冇錯啦，咁樣咁就，但係寶馬咧就因為應該係冇車廠做過一個135度嘅曲軸嘅，咁所以咧就如果要推斷咧，我覺得佢應該會係似180度個曲軸，但係兩個點火時間會近啲。兩個條咗係啊，即係呢度去到第一個缸點火啦，130度就第二個缸點火，跟住又一路去到真空，去到720度。係啊，我哋講個真空其實即係可能第二個缸點完火，佢做咗一次工啦，最尾做工，去到下一個第一個缸點火嘅做工，中間嗰個 gap 排同埋吸嗰個過程。係啊，嗰個 gap 就係冇做緊工嘅，即係冇爆炸緊嘅。係啦，咁樣咁如果就咁計咧，就應該咧佢會似一個單缸，會相對似一個單缸引擎。呢個呢，我哋要有呢個圖像去理解，我哋先會。所以270度，我覺得係綿密嘅。係270度，135呢，真係冇一個圖像就難啲理解。但係我哋頭先都啱啱畫咗條數出嚟。係啦，冇錯啦。咁大致上就係270度呢，就係會比較 punch 啲啦。理論上180度應該係可以高轉啲嘅。180度係應該係可以高轉，但係因為佢兩把遮同埋兩個平衡軸係啱啱抗衡咗。係啊，抗衡咗，係啦，咁樣咯。好啊，咁啊180呢個135度嘅寶馬曲軸咧，都值得關注嘅。但係我覺得香港冇人講，冇人講就等我講啦。好，係啦。咁但係其實咧有部我覺得 Hornet 750咧都係唔夠多人講嘅，係啦，因為佢除咗270度曲軸咧，你留意下咧，我記得佢係去到差唔多93匹嘅，哇！直二93匹都一部日本車中級車直二計可以做到93匹，係幾誇張？R7都做到，R7啊，R7應該做到，R7係啊。R7都我覺得係好車嚟嘅，其實 R7 MT-07咯，即係 MT-07咯。冇啊，R7係72到72到74匹咋。哦，係啊，所以我覺得咧，佢做咗啲咩啊？我唔知嗱，但係佢有個特殊設計嘅，但係呢個就咁講咗先，就係叫 Unicam 嘅設計。我唔知關唔關事，定係或者佢淨係可能喐咗個衝程鋼徑，係令到佢變咗一架壓縮比高。係或者可能嗌得下轉數嘅雙缸引擎衝程長係啦，咁你話歐洲嘅代表咩啊？RS660咯，RS660 都過百匹㗎，我記得印象中係啊。咁但係就咁佢歐洲廠，咁我哋唔會 expect 一間日本廠會攞到個數值咁勁㗎嘛。所以我覺得呢部Hornet 750咧，呢個引擎係值得講嘅。佢另外仲有個變異款嘅，又係力奇車嚟嘅，叫 Transact。旅行車咯，力奇車咁樣樣咯，係咯，大家可以留意下啦。我覺得呢部車嗱，雖然我咧個人咧一定係卡瓦 fans 嚟嘅，但係我見到 Honda 車可以做到咁咧，實都真係有啲好奇噶。係啊，我係有機會再咩咯。但係我見過嘅，我冇揸過。你有冇揸過啊？冇750計。我好同埋佢 Unicam 設計咧，令到佢個缸個盤頭咧做得細咗啊！咁佢咪可以喺架車上面擺位，可能成架車個平衡咪可以多啲空間俾佢處理咯。係啊，處理空間咯，處理空間都係造車嘅一個冇錯嗱，一個技術嚟嘅。啱啱講過咧，你咪話對架 KLE 都有興趣嘅。係 KLE 咧，俾人彈得最緊要個位咧，係佢 ground clearance 唔夠啊，即係佢個土兜
同埋地下好矮，離地區係啊，離地區好離地區會離地區會直接影響一架車嘅越野能力咯。冇錯啦。依家佢啲人咧，咁但係咧會唔會又係因為佢個盤頭做得太大，成架車降低咗咯？即係如果頂架啊嘛，即係頂架向翻落咯。咁呢個咧上唔得就向翻落。大家就可能覺得，可能對引擎冇乜大認識咧。但係卡華車，我認為，因為我都有揸卡華車噶嘛，係啊，卡華車我覺得佢成日個缸係做 fat 嘅喎，做平嘅喎，做大嘅喎。我覺得咧，嗱我自己覺得啫，因為卡華係重工嚟噶嘛，即係佢會我做扁做大嘅喎佢會考慮整車嗰個人嘅感受嘅。即係我唔中意 Honda 咧，就因為我覺得佢冇考慮過整車嘅人嘅感受。即係呢個個人睇法啦，即係冇話啱定錯啦，係即係最主要我就係覺得我唔中意 Honda 車，就係有個心結，就係我覺得佢好難落手咯啲位，即係特別你講緊個語境好緊密啊。係啦，講緊個語境係香港唔係啦，但係其實好多外國人係會自己整車噶嘛。即係譬如佢哋可能萬零公里攝蛙佬係自己開個 YouTube，即係睇住嚟做，跟住就買晒啲磅車啊、架撐啊，咁去自己處理整車噶嘛。咁我覺得如果卡華車大份咁咪對嗰啲人咪好着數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所以鬼佬都係偏向中意 Suzuki 同卡華。我覺得係啊，偏向中意。即係 Suzuki 就係響晒朵就 Gixxer 啊嘛，佢哋叫咁又爛仔咁樣啦，靚仔。無論黑人啊、白人啊都好咧，係年輕人係揸 Suzuki 嘅。冇錯，鬼佬係揸 Suzuki 咁咯，大家留意下啦。因為我哋講完未啊？嗰個 GS6450嗰個。其實我哋咧淨係喺度掛住講佢引擎啫。係。咁但係因為你寶馬車你熟唔熟啊？寶馬車唔熟。但係我幾喜歡 S1000R。係嘅，係幾快嘅，真係部車。架車我揸過嘅，係好車嚟嘅，係啱你講過啦。跟住我哋冇話睇下咯。我都畫咗個圖，一陣間可能 send 翻出嚟睇下。因為咧，我哋頭先研究過嗰個135度曲軸點火咧，佢個間距咧係會比270度細咗。你講點火嗰陣時，但係個真空係會軟咗啊嘛，個真空軟咗，係啦，咁啊，係咯，應該都清晰嘅。我覺得我哋係啊，佢個感覺就應該可能係，但係個前提就係，如果我哋冇捉錯用神，佢個135度曲軸係咁嘅意思嘅話，係如果我哋冇捉錯用神，我哋應該就係講得啱嘅，係即係除非佢可能我唔知，可能啲德國人諗嘢係奇怪啲嘅，即係佢135度係唔知點解啦，總之。係啦，咁樣就我哋會錯咯，但係應該135度係應該係即係佢哋首創啦，或者係啦，應該係夠膽用咁樣用咯。咁樣，所以但係啲聲都唔同啲噶嘛，即係你知佢曲軸點火，因為你點火爆炸嗰陣時嗰啲聲歌，你最簡單個頻率啊，係啦，最簡單你揀部Ninja 650同埋 MT-07，你一聽就知道係。R1 嗰啲十字曲軸好似貨車計咁啊！我哋咁樣係啦，我哋講唔講咧？因為今日講個引擎 configuration，我哋不如講埋大一大咯，係咯，講少少咯。咁即係譬如你Yamaha就我哋最常講就係十字曲軸啦，即係 R1 咁樣，就係點解佢叫咁特別啊？就因為佢每個缸嘅間個角度係90度，即係啱啱好就係一個364點都。做緊嘢，做到嘢，冇錯。咁佢就所以就高轉啲咯，因為佢連貫性強啲啊嘛，係啦。咁但係其實係得佢四缸係得咁做嘅，係啊，應該係其他四缸計都唔係十字曲軸嘅，即係佢曲軸打橫睇就係一個十字，所以叫十字曲軸。係即係佢賴唔同嘅嘢就分翻勻佢。冇錯，同一支 cam 可以帶兩件嘢，係咪差唔多啦？係好啊。我覺得好似都講得唔錯，係幾叻。好咯，咁跟住我哋講新車嘅話，有個問題啦。係咁，因為呢，我自己覺得呢，我自己睇車啦，如果要我揀一部車呢，有要求咁揀呢，我覺得係10萬係一個基準嚟。銀碼係10萬一部新車係一個基準嚟嘅。即係譬如例如睇啲咩呢？即係譬如即係可能10萬去到13、14萬嗰啲 level 啦。因為我嗰陣時買嘅 KTM 11.8萬，佢係我覺得啦，威 power 避震啦，鋼喉啦，原裝 Brembo 鮑魚啦 ，Brembo 碟啦，我覺得我會想要呢啲嘢。咁而10萬樓下嘅車好似冇呢啲，即係你起碼鋼喉都冇啦，
或者你可能買架大車2Z900咁樣先有咯，唔使10萬蚊，但係佢係橫泵嚟嘅，即係你會喂，我想要個直泵喎。咁你去到2Z900嘅 SE 版，咁咪開始有2Z900有咩嘅喎？有日本版同埋依家全部日本做㗎，係嘛？係啊，之前好似係日本版同埋另外一隻版。嗱，佢最頭咧，好似係咪17定18年咧？係，佢係日本做嘅，係跟住轉咗唔係咪咧？係日本做。總之係22年打後咧就係日本生產嘅，係啦。我前面嗰啲我唔係好記得，係啦。咁反正就係22年打後嘅咧，佢係所以嗰陣時好抵㗎，10萬蚊一架日本車直4 900cc 都吸引嘅。但係如果我哋睇佢就係唔過10萬啦，佢就係冇直泵冇降喉咯。你要去到 SE 版，SE 版係所以你會睇12萬你揀車就係10萬一個基準，同埋10萬以上你先會考慮。係啊，吸引啲咯，吸引啲10萬以上，咁就你要睇邊架就個配套最好，係啦，你就會買。所以依家如果要再買多架10萬樓上嘅車，應該都係會買翻架新款690 SMCR 690 KTM 係啦，因為佢換咗引擎設計唔同咗啊，佢話會襟熬咗，咁我信佢啦。係啦，咁而呢部車都真係幾 refine，因為佢個歷史都有成20年㗎，0幾年開始有 LC4 引擎，係唔知640 690我自己就揸14年嘅，之前係第3代第2代，我唔記得啦。因為依家好似係第6代嚟嘅。係啊，我買嗰部第5代690咯，係咯。咁你有冇睇新車㗎？其實你我冇啊，因為冇乜錢咯。但係我都咁你幻想下都係開心噶嘛？唔係佢新車，因為喺我可能我喺度玩車個年代，你唔會。我明啊，其實嗰個增長唔會好大啊，即係你買新車你就其實 enough 咯，我覺得由10年前嘅車個馬力，我哋都係即係 enough 耐咯。同埋如果問心入邊嗰句咧，就係歐5。即係其實好多架車會壞嘅嘢咧，好多都係啲環保嘢啊，即係控制你嗰啲電器，同埋嗰啲角度 sensor 係有啲麻煩 ABS sensor 或者嗰啲你唔需要用嘅嘢，或者係你當然有新買新唔使煩啊嘛，係啊，有新買新咁你唔使又要睇二手車又要執一輪啊咁樣。即係個核心就係講多樣嘢壞啦，咁但係又有另外一個講法嘅，即係如果依家啲車唔係去到成個 package 俾你，即係譬如依家 IMU 陸續 sensor，所以我通常買齋車就係買 kit 車。但係問題咧就係話，因為依家啲車太勁啊，你冇呢啲配套咧，架車咧基本上係唔揸得咯。你明唔明？即係我明白嘅，即係譬如你依家俾架快你乜電控都冇嘅，你會出事咯。即係有啲人嘅講法就係咁。嗰個即係其實我覺得同你個技術同埋你揸咗駕駛經驗有關嘅。其實油門在你手，任你扭唔扭嘅啫嘛。係啊，即係唔係咁咩嘅。喂，你有冇揸過邊一架車係你技術嘅臨界點啊？你自己覺得？我細個揸過㗎就係 FZ1 咯，Facer 1000，我放過上去望。Facer 1000，Facer 1000咧，其實應該因為鬼佬叫Facer 1000，我嗰係 FZ1 嚟嘅。我嗰個係 R1 計嘅，係佢到依家 MT10 都係 R1 計嚟嘅。唔係佢 MT，但係佢有冇 MT09就新一代，即係公升級啦。佢叫就第一代。另外一樣，通常以前10年代前後嗰啲咧，通常就係用好似27000咁樣嘛，即係可能用1000嘅 fairing 計。唔係㗎，27000唔係㗎。我唔知啊。我Yamaha 係嘅。Yamaha 係嘅 ，MT10 都係我記得。用 R1 計嚟retune 佢做一個街車計嘅，而嗰架 Facer 1000咧係傻佬嚟嘅，即係我真係揸唔掂。我印象啦，如果我而家都想挑戰下嘅，即係而家即係可能駕駛經驗多咗，係啊，就會可能想挑戰下嗰架好誇張。我好似聽你講過，好誇張，嗰架嘢真係誇張到癲，都有啲古仔嘅嗰個。係咩？係啊，你要唔要講埋啊？哇！有啲難堪喎樣。嗰個但係講咯，係啊，講嗰陣時Facer 1000，我覺得我架係我都冇，都係正常改裝啦，有條喉咁樣加大咗兩次啊、尾次啊，跟住喺龍翔道上亞視嗰度係咪大斜路嘅？係嗰架車，我拍住個綠波調轉數就自己 produce 上去㗎。
隨時有，隨時有。OK，嗰個都即係話俾你聽，個扭力都有啲黐線。係真，因為你新嘅 MT-09我都揸嘅，嘅，新嘅 MT-09我都好高評價嘅。其實幾好佢扭力，揸嘅佢扭力係好夠嘅係，但係嗰架會癲我啊嘛，佢直4啊嘛，你一提轉上去佢就越嚟越大力噶嘛。係啊，佢馬力又通常咧，我嗰陣時上去咧就係我一俾油咧個頭轆就嚟咯。一頭轆嚟咧，你就會有咩感覺咧？就係喐咯，唐太喺度喐咯，係啊，係咁唐太喺度喐咯。即係你一號俾油一度，唐太就會喐噶，因為瞓頭一定輕，因為佢 retune 咗，佢扭力真係超大，嗰架嘢真係好難揸。所以你喺彎心嗰度咧，例如你想揸快啲咧，你一揸佢咧，其實個頭轆會，佢唔係甩頭啊，佢係起頭，即係佢會輕咗，輕成架車輕咗，佢好難揸，嗰架嘢好難揸。改大兩次，扭力依然係咁強。改大兩次，扭力仲強，馬力細咗，係啊，扭力仲強，係啊，但係唔好揸，跟住就我又賣咗車啦，賣咗車，其實我覺得佢真係，我覺得揸唔掂，嗰個會死人。OK，跟住大鑊，跟住賣咗俾佢，跟住就新車主啦，跟住第2日就見到新聞，見到自己架車。咁個人有冇事啊？個人冇事，個故事係咁嘅，喺美孚橋，喺美孚橋跌咗尾乘客出嚟，個尾乘客走咗噶啦，係啊，因為架車，小心駕駛啊，小心駕駛，唔好，係啊，細個好多嘅呢啲，我哋即係想講嗰陣時再講啦，就係嗰架車就係因為點解會跌個尾乘客出嚟，就係因為架車我覺得太衝刺啊，太大力，嗰度力難啲掌握嘅，係啊，我喺嗰個歲數我應該掌握唔到，所以我覺得有自知之明咯。哇，咁都好啊，呢個心態係啊，有自知之明咯，因為我知道我揸落去我都係有啲咁，你細個會心紅啲啊嘛，係啊，咁你就係咯，即係你衡量下自己架車，但係而家啲1000車就比較易揸嘅。我咧可能太耐冇揸過1000，即係新啲嘅1000車。我早個禮拜咧整架21000，可能太耐冇揸過呢啲車咧，實在揸出街係有啲壓力。有啲壓力啊？有少少壓力，係啊，因為可能太耐冇掂過啲車啊。即係依家整啲咩車咯？啲中型車咯，即係譬如可能800咁上下咯，800啊，即係可能 Triumph 嘅3缸啊。1000而家以我仲記得嗰啲，其實10幾年後嗰啲1000全部都唔難揸咯。我已經定義600、1000為一體咯，因為佢個重量馬力比呢，你可以個線性程度，你可以直接600有陣時可以直接買1000，係啊，真㗎，係啊，個重量係啊，可以直接買1000。600就好玩啲咯，600你會覺得啲轉數啊，但係你1000嘅話呢，就會個重量一樣啊嘛，因為係啊，差唔多。係我下次撳張相啦，因為呢卡華呢，佢個蝴蝶掩呢嗰個舵呢，你拉油門嗰個舵呢，佢唔係圓形嘅，佢橢圓形。橢圓形啊嘛，因為每轉個角度會令到佢個角度有變。所以佢頭段係勁啲嘅，即係其實多啲嘢頭段。如果嗰個講少少改裝啦，如果你話個油門控制個細緻程度，大家可能即係拜歪雅嘅話呢，即係你扭個蝴蝶掩拜歪雅嘅話呢，你就係用一啲角度嘅餅可以令到佢有一個大油門嘅效果咯，即係 Domino 會出嘅大漏油，就係令到佢改變佢個旋轉角度，即係減少一個角度啊嘛，或者減少或者增多，或者某個角度會增多。佢就好似一個蝸牛咁樣嘅，蝸牛咁樣嘅，係啊，就可以擺歪呀，就可以咁樣改裝。如果你係寫電腦咯，依家電子歪呀嘅話就寫電腦咯。不過寫電腦都難揾嘅，香港難揾嘅。遲啲我有機會再講下電子嘢，可能遲啲會再講多啲。咁就講唔講呢？呢個即係譬如我當啦，你大約係啦10萬，我哋講翻嗰個價位嗱，10萬到14萬。你如果要你喺新車度，你執一架車出嚟，我都係會買。唔係，我講緊係，譬如我要車架，我要卡華車架，我盤頭我要咩盤頭？即係如果要你執部嗰啲叫咩4筆像出嚟，你會覺得你會點執呢？我而家依個咁嘅，我應該係單缸到尾嘅，都啱嘅。係啊，單缸到尾，我完全都啱嘅。係啊，我單 KTM 已經好接近我中意。係啊，我 KTM 單缸到尾，我 KTM 我唔中意個車架啫嘛，可以㗎。其實我有嘅 TM 或者係你當我中意爬雞嘅鋁合金車架，Yamaha、卡瓦
或者係TM 咁樣啦。OK，係啊嘅鋁合金車架。你揸落去，你覺得有啲咩唔一樣？咩唔一樣？同鋼管車架。鋼管車架你揸快，其實你係啊，你掟彎會搖嘅。係啊，會搖嘅。大家可能我哋車架有下一集，即係好似單梟咁樣啫嘛，單梟軟架硬架，你硬架咪感受力多啲咯，你即係俾嘅動力或者食嘅力就會實淨啲，你個車感反饋就好啲。如果 KTM 我哋下次再講車架，我哋分開嘅，因為其實我哋我會執出嚟，我就係單缸到尾咯，其實都唔使執㗎啦。係啊，我就要鋁合金車架加一個單缸引擎，勁嘅。OK，完嗱，啱啱因為我哋啱啱講過曲軸啊，今次其實我哋想講，我之前有諗過講埋盤頭嘅，咁呢個車架，咁我哋呢啲分開再講啦，費事好啊，一次過劈晒出嚟，留翻啲嘢俾大家吊下大家人先。